大家好。咁好耐冇拍過咧大外片啦，咁就耐到我都唔知幾時啊，所以我唔知呢一個係幾月到幾月嘅大外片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就分享下我最近有啲乜嘢係特別中意同埋成日會帶出街用嘅嘢啦。第一樣要講嘅最愛咧就係呢樣嘢啦。咁咧，如果你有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咧，你都知道我最近咧成日都喺度 po 啲菲林相啦，九唔搭八都喺度 po 啦。咁其實咧大部分相咧都係由呢一部嘅 LCA Plus 度影出嚟嘅。咁呢一部機咧，其實大概我喺6、7年前嘅時候已經買咗㗎啦。咁就一直咧玩咗一段時間，可能玩咗我唔係好記得，大概玩1年左右啦，我就放低咗冇玩。咁最近我認識翻咧我之前咧玩菲林嘅一啲朋友啦，咁我就再拎翻起呢一部相機，咁就咧帶佢去旅行啊，或者帶住佢出街。咁因為咧呢一部嘅菲林機咧非常之細部啦，又輕啦，咁我就會成日帶住佢咯。其實咧呢一部嘅 LCA Plus 咧，佢係冇乜特別嘢可以 set 嘅，可以話係一部好蠢嘅傻瓜機咁樣啦。咁佢只係咧可以 set 到個焦距同埋呢一 ISO 嘅啫，就冇其他嘢可以 set 噶啦。個焦距咧都仲要係靠人估嘅，即係你 set 咗個焦距，你自己靠自己估個距離去影一張相，咁佢出嚟嘅效果，例如會有一啲明顯嘅黑角啦，或者如果你會用一啲正片去影嘅話咧，你去依沖絲亦都會得到一啲好唔錯嘅顏色，好特別嘅色調啦。咁呢啲嘢咧係影菲林估唔到嘅。咁咧呢部 LCA Plus 咧大概咧係依家買好似2000左右，我嗰陣時買都好似係要1900左右嘅。咁喺 Lock On 啊或者喺 Lomo 嗰間總店咧都會買得到嘅。咁另外一樣最愛咧都會係相機嚟嘅。其實我好古怪嘅，我有一個儲相機嘅習慣嘅，咁所以咧我係好中意去買一啲我覺得得意啦或者係好有趣嘅相機啦。咁咧呢一部咧就係叫 Argus C3 啦。咁佢咧係一部美國嘅相機嚟嘅。咁喺我去美國去旅行嗰陣時咧，就喺一啲二手檔攤，有少少似啲跳蚤市場咁嘅 market 咧，咁我就買咗呢一部嘅相機翻嚟啦。咁佢係非常之重嘅，成嚿磚咁重嘅。點解會買佢咧？其一啦，我因為 Harry Potter 入面佢出過場，所以咧我覺得佢真係好靚仔，所以買啦。咁其二就係咧，我對菲林相機非常有興趣，所以咧見到呢一部機咧個外形咁特別咧，我覺得都可以買翻嚟去儲或者係去玩嘅。咁但我買嗰陣時，其實我唔知道根本佢用唔用得嘅，甚至乎我問個老闆娘，佢都唔知道呢部機係用唔用得嘅。呢一部機可能係喺個跳蚤市場嗰度曬咗幾個月，每一日由可能朝頭早曬到夜晚都仲未賣出，就去到我手上。部機咧，我諗住買翻嚟，如果用唔到嘅話咧，擺設都好靚啦，係咪？但好彩佢係用到嘅，而且咧佢價錢係非常之平啦，就係大概20蚊美金，大概180蚊港紙左右，係非常之平嘅。咁你當佢係一部古董嘅相機買翻嚟擺，我覺得都好靚仔啦。仲要佢係影到相嘅。咁啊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啦。咁講下呢部機先啦。呢部機咧其實有好多嘅 setting 係可以 set 全手動嘅。佢有2個嘅呢一個叫視窗仔啦。咁一邊係用嚟對焦，一邊係用嚟構圖。我覺得呢一個設計好特別嘅。依家嘅相機其實好少見到噶啦。佢可以自己 set 呢個焦距同埋光圈嘅。佢亦都可以做到雙重曝光嘅效果啦，非常有趣。但係咧呢部機其實有少少難用嘅，我即係影過一筒菲林嘅啫。咁但係失敗居多，咁我會再試再努力嘅。呢一部80歲嘅老爺爺就係我最近嘅最愛啦。講下2件 product 之前咧，我都要講一講咧，其實因為我都就快30啦，咁咧所以咧已經唔似以前18、22嗰陣時咧，有好多捱完夜，通完頂去玩去飲嘢，完全唔使理嗰個身體機能啊、皮膚狀態啊咁嘅問題。但當你一過咗26歲之後，我真心係覺得係26歲開始啦。26歲開始咧，唔知點解個人好似老得好快㗎。你會覺得咧，細紋啦、斑啦等等各樣，再加埋身體機能各樣問題咧，你會覺得個人係開始老得好快。咁所以咧，近呢2年咧，其實我都開始咧去用翻一啲咧同翻即係啱翻自己年紀嘅一啲嘅 skincare 啦。咁尤其我會注重喺呢一個美白啦、保濕同埋緊緻上面嘅。咁咧嚟緊我講嗰2件 product 咧都會係屬於翻一啲專櫃品牌嘅 product 嚟嘅，因為真係要開始去正視年齡帶俾我哋嘅肌膚問題。我都唔想咁講，但係真嘅。咁
係唔好講咁多廢話啦。咁呢一支咧就係 Care Depot 嘅 Hydro Lotion 嚟嘅，咁佢有啲似爽膚水咁樣，佢就叫佢做柔膚水啦。首先講翻佢嗰個成分先啦，我攞翻我個說明書出嚟先。嗰次本身咧我就唔係想買佢，想買個碎粉，但係俾 B 姐姐碎啊，所以就買咗呢一支嘅柔膚水啦。咁呢支嘅柔膚水咧，佢就話啦，佢係可以咧提高肌膚嘅保濕力啊，令到咧肌膚係會有柔軟水潤嘅質感啦。咁同埋咧係可以咧減低肌膚收到壓力同埋乾燥嘅傷害同埋影響啊。咁就令到咧個肌膚咧係充滿咗呢個光澤感嘅。咁佢話啦，要用嘅時候咧就最好倒喺個化妝棉上面，再喺面上邊抹咁樣啦。咁我都有問到姐姐點解同拍喺手上面拍上面咧，同用呢一個化妝棉有咩分別啦？咁因為佢話咧呢一個柔膚水咧都會軟化翻嗰個皮膚嘅角質層咧。當你係抹嘅同時咧，係可以帶走多餘嘅一啲死皮或者一啲角質層嘅，咁去做到一個咧更加吸收啦，更加滋潤嘅效果啦。我信住佢先啦，咁就係因為信住佢先，我就買咗呢一支嘅 lotion 翻嚟啦。其實擠落化妝棉嗰度用咧，好肉赤啊個感覺，唔知點解，感覺上好似化妝棉會索咗好多咁樣。佢咧我用咗呢3個禮拜咧，我覺得咧嗰個皮膚咧係真係會滑咗好多嘅喎。係無論你係依家抹完之後啊，或者係瞓醒覺就咁用清水洗完面嗰陣時摸塊面咧，都會有一種好滑淨嘅感覺。咁同埋咧，佢有做到一個就係，我覺得柔膚佢呢個字眼用得好好嘅。佢咧係，我覺得皮膚係軟熟咗咯。咁有冇話保濕度高咗啊？嗰樣嘢，我覺得咧保濕度係即係可能價錢加心理作用啦。其實我覺得保濕度係有嘅，但係唔係話特別明顯。唯一最明顯就係摸落去嗰個質感，嗰個滑嘅程度咧，我覺得係真係 feel 到嘅，你會覺得係乾淨咗好多，摸落去甚至乎係上妝亦都係貼服咗嘅。另外要講嘅咧就係呢一支娜咩嘅 serum 咧，佢就係由呢一個海洋嘅植物嘅一啲幹細胞去抽取佢哋嘅養分啦，去做咗嘅一支精華。咁你可以叫佢做一支再生精華啦，我唔係好記得佢個名叫咩名啦。佢主要咧就係針對翻呢一個緊緻啦，或者係有細紋啦，或者係有一啲修復嘅效果，令到你皮膚入面嗰啲蛋白質喚醒咗佢哋，令到佢哋咧去快速修護你嘅皮膚咁樣啦。咁喺我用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佢最神奇即係緊緻嘅細紋啊，我依家大概2-3個禮拜未話好明顯見到效果，但係唯一一樣嘢咧，我覺得係非常神奇就係咧咁我會生暗瘡，生完暗瘡咧有時會有疤噶嘛。咁咧嗰啲疤咧我搽咗佢之後咧，真係好快咗嘅喎，會快啲好過，同埋咧嗰個疤咧以前咧暗瘡嗰個疤個印可能會留喺度得耐啲啦，但係佢會淡化得快啲啦，咁就令到我哋嗰個皮膚個修復能力更加強咯。咁呢一個就係佢嘅優點啦。咁咧呢一個就好搞笑嘅嘢嚟嘅。咁因為之前去旅行啊嘛，咁我就喺美國嘅迪士尼咧就見到咧個個都攬住呢個啦。其實香港都有嘅，每一個迪士尼嘅入面嘅遊客咧都係有玩緊呢個 game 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換片嘅遊戲啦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就買咗條帶，因為我都好想同人哋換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條帶啦。咁買咗幾個自己好中意嘅片啦。咁你買夠唔記得幾多錢咧，你就可以加啲錢咧去換一啲片翻嚟。咁嗰啲片咧就係會有個袋仔入住，你就唔知入邊係啲咩片咁樣啦。咁我講翻我買咗啲咩片先啦。我買咗一個小魚先啦，然之後咧有一個怪獸公司啦。怪獸公司呢個真係好正，我好中意呢個，因為咧本身我係勁中意佢哋嗰個 slogan， 佢係 We scare because we care， 所以咧呢一個 slogan 喺呢個片上面出現，我係一定會買啦。見到我連呢條帶，呢條叫咩啊，頸帶啊，我都係買怪獸公司嘅。咁然後有丁滿與彭彭啦，然後有美女與野獸嗰個蠟燭仔啦，跟住咧 Anna 咧就有段估嘅。點解咧？係咪話我想玩個換片嘅 game 嘅？咁呢個 Anna 點樣嚟嘅咧？佢就係換翻嚟嘅。首先咧，我係買完嘢啦，咁我得到咗一個換翻嚟嘅片啦。咁個片我開袋睇啊，都幾靚嘅喎。佢係一個鐘仔，跟住咧入面有一個唐老鴨，我覺得好 Q 嘅。其實我嗰一下有諗過，好唔好換咗佢咧？因為我覺得幾靚嘅。咁跟住唔緊要啦，我都想試下同人哋交流下玩下呢個 game 啊。咁我就去同人換片啦，行到埋去同人哋換片啦。咁啲職員會好好嘅，會俾我睇佢哋有啲咩片啦。咁但係我又好唔好意思，如果我睇完唔要走，又好似好肉酸喎。換啊，咁一直
換呢，換咗幾次，差唔多時間啦，要走啦咁樣，冇時間啦。咁我最後咧就換咗個 Anna 翻嚟。開頭我都覺得個 Anna 都幾靚啊，雖然都唔及我嗰個唐老鴨靚嘅第一個唐老鴨，同埋因為我太遲開始玩啦，靚嘅片應該俾人換晒㗎。咁好多職員咧身上面咧得翻一啲好渣嘅片喺度，肉酸嘅片。咁唔緊要啦，換咗 Anna 已經覺得啊，換咗個 Anna 翻嚟好開心啦，今次都叫有啲收穫咁樣啦。咁我完全唔知道咧，原來有啲片嘅後面咧係會寫邊個迪士尼嘅片咁樣啦。佢有一啲比較特別版嘅片咧係會有寫喺邊一度嘅，甚至乎唔係太特別嘅都有可能會寫喺邊個迪士尼嚟嘅片啦。我翻到去酒店睇香港。我換咗咁多次，最後佢換咗個香港嘅片翻嚟，不過唔緊要啦，都係一個好好嘅經歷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片我都繼續留住，但係我唔擔保會唔會喺香港迪士尼將佢換翻走咯。好，然後另一個大愛咧，如果你哋喺 Instagram 咧都成日都見到啦，同埋咧其實喺 IG 嗰度成日都有人問嘅呢一個，就係呢一副嘅太陽眼鏡啦。咁呢一副嘅太陽眼鏡咧喺個 IG 嘅曝光率其實都幾高嘅，因為我經常性我都帶住佢去旅行啦。咁呢一個太陽眼鏡咧就係 Gucci 嘅，佢係一個有少少似粉紅色啊，呢個叫咩啊 ？Dirty Pink 啊，類似咁樣嘅顏色啦。咁咧側邊咧就會有一條金色嘅嘢啦，跟住又好細嘅 logo。個眼鏡咧其實個型咧係好顯小臉咯，係咪啊？好細㗎，塊面可以戴到。咁如果以我面型戴咧，呢一個角仔咧可以令到我塊面更加尖、更加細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係戴喺額頭度咧，唔係額頭，戴喺頭殼頂咧都好睇嘅。佢係有時我唔使戴住嘅時候，我就會擺佢喺上面啦，影相係好出咯。同埋咧，當我唔化妝嘅話，就咁戴住咧，都會有一個時尚感喺度。所以咧，呢一個眼鏡我係勁中意。其實我幾中意咧啲眼鏡咧，唔係俾眼鏡盒嘅，因為眼鏡盒咧對我嚟講去旅行咧係非常之唔方便咯。佢會總之好大嚿咯。如果俾眼鏡袋咧，咁就可以縮細好多，方便好多啦。勁好食，勁好食，勁好食！呢一個真係極度好食。呢一個係喺嗰啲賣韓國水貨店嘅鋪頭買嘅一個零食啦。佢係一個滑沙比味嘅杏仁，係咪叫杏仁啊？其實佢仲有一個蜂蜜牛油味嘅，係啦，但係咧嗰個蜂蜜牛油味我就覺得有少少漏嘅。呢一個 wasabi 味就啱啱好，咁佢唔會好辣啦，但係嗰 wasabi 味係好香啦，令到你咧一路食就一路停唔到口咯。但係如果以零食嚟講，呢一包嘢真係好鬼貴，好似要40-50蚊一包嘅，但係其實入面好多嘅。最後就係咧一個袋啦，咁呢一個袋咧其實咧就喺啲相都出現過好多次嘅啦，就係呢一個啦，細細個嘅喵喵袋。咁呢個喵喵袋都係我去意大利旅行嘅時候咧喺個 Outlet 嗰度買嘅，咁我唔記得咗幾錢啦，已經唔係好貴嘅啫，好平嘅啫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喺意大利咧，其實你買幾樣嘢好平嘅 ，Prada、Miu Miu、Gucci 都係平嘅。如果你再喺 Outlet 買啦，本身意大利買可能已經係香港嘅7折㗎啦。如果你喺 Outlet 買，可能咧就5折咁上下嘅，我都唔係好肯定個價錢。咁咧講翻個喵喵袋先，咁呢個喵喵袋其實唔係好大個嘅啫，細細個嘅啫。如果同個頭平排咧，即係大概係我一個頭多啲嘅啫，唔係好大嘅啫。咁但係呢個袋入面咧係可以放到勁多嘢嘅。有啲咩咧，我就攞俾大家睇下啦。電話啦、銀包啦、薄糖、神器、喇叭牌，跟住仲有第2部相機，即係擺咗2部相機咯。補妝嘅粉餅、鎖匙、紙巾、唇膏3支或以上，仲有 M 巾等等啦。咁咧呢個袋其實咧係出乎意料之外咁擺到好多嘢咯，好好追同埋好好襯衫，尤其咧揀咗呢一個都識，佢冇晒嘢，其實係好扁嘅，係可以好細個嘅啫。唯一唔好咧就係佢呢個拉鏈位咧，佢開得咁窄嘅啫，即係你每樣嘢塞入去咧，佢可以擘大咧，唔係擘得好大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條拉鏈唔知點解咧係好鬼死刮手嘅，係勁吉手啦，所以有時攞嘢咧係會覺得有啲戒手唔舒服啦。但係咧，佢個好處就係咧，如果你俾人偷嘢咧，我相信應該偷唔到。如果你擺到好敷嘅話咧，應該唔係好偷到嘢，因為佢係要撐開個袋先攞到入面啲嘢。咁我相信你應該已經 feel 到有人偷嘢噶啦，同埋好戒手下咯。佢應該係會唔可以做到神不知鬼不覺就偷到嘢嘅效果嘅。咁我諗今日呢一條嘅大愛片咧，應該係我最長嘅一條片。我唔知你哋會唔會覺得好長氣，因為實在太耐冇拍啦，同埋
儲咗咁多個月，我已經係揀一啲係我真係覺得我真係好想講、好中意嘅，我先至同大家分享。如果真係要講晒，我驚有好多。咁唔緊要啦，咁我今日咧呢一個大愛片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希望你哋都中意啦。咁如果你哋都中意嘅話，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個 Instagram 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